Sir 嗰個幅度係幾大嘅，同埋好得意嘅呢個感覺。咁如果喺呢個咁高油價嘅時勢，有 hybrid 幫一幫，當電能變咗做動能之後咧，其實最有效益嘅方法就係盡量利用晒啲動能。今日終於輪到我哋試新款 Stepwagon 啦！依家我哋喺九龍灣大昌地下停車場，咁我哋咧就一車有幾人？4個男人加一架車，然後我哋就入去機場揾龍 Sir。咁呢段短途，咦嗰度有架新車喎？呢個短途嘅油耗測試，我哋睇下入到去揾龍 Sir 嘅時候，油耗係幾多先？好啦，我哋由九龍灣入到嚟呢度大嶼山嘅人工島咧，原來 total 係行34.4公里嘅。你估下我嘅油耗係幾多？答案係6.0 lit 100公里嘅。咁呢個數字未做到官方油耗嗰個咁叻啦，但係都幾接近㗎啦。咁揸車嗰啲我哋轉頭再講，而家睇一睇架車先。今代嘅 Stepwagon 咧，香港係有2個版本嘅，有 Air 版，有 Sparta 版。咁仲有2個版本喎，就係普通嘅 1.5 Turbo 版同埋呢一部嘅混能版嘅。咁如果你係買 hybrid 嘅咧，淨係可以揀 Sparta 嘅啫。如果你唔係 hybrid， 揀翻 1.5 Turbo 嘅話咧，就可以揀 Air， 即係平啲嘅，同埋 Sparta 啦。咁價錢就喺畫面上出咗嚟啦。呢部至貴㗎啦，39萬到就係 Sparta 嘅 hybrid 版。咁 Sparta 同 Air 有咩分別咧？ Sparta 你會睇到個軌面罩咧大嚿啲嘅。然後下邊有包圍啦，仲有車尾，有埋個尾翼嘅。拎咧亦都唔同嘅，呢個係大1寸 ，Air 版就會細少少啦。咁其實呢架車轉咗呢個樣之後咧，都好多聲音，有啲就話啊幾 retro 嘅好睇，有啲就話好似頓咗啲喎。咁我覺得真係見仁見智啦。咁不如咧，我哋睇車廂啦，其實車廂先至係重點嚟嘅。嗱，呢部係7座版，咁最好嗰個位咧就喺中排㗎啦。呢張係嗰啲 Ottoman 嘅大班椅啦，左右各一張嘅。咁佢呢條路軌咧，據稱揈到去中間嘅時候咧，我可以褪後啦。呢個滑動嘅距離係780 mm 啊，即係78 cm， 都幾長嘅真係。我而家咁樣滑咧，你睇下隻腳直晒啦可以。咁另一樣得意嘅就係，其實佢呢一個手抽咧控制晒所有嘢嘅，就係左右都得㗎。你見唔見到？所以佢 Sir 嗰個幅度係幾大嘅，同埋好得意嘅呢個感覺，好似玩緊咁嘅。任何地方都可以 lock 實嘅。咁點解要 Sir 咧？就係你褪前啲嘅話咧，就可以左右分開啦，中間可以 walk through 行後邊啦。如果你想要最長嘅腳位咧，就咁樣避咗輪拱，縮埋少少褪後啦。咁呢個大班椅啊嘛，所以咧佢仲有一個掣嘅，呢度可以升埋個腳尖。哎呀，然後咧再瞓低埋張凳，咁咪大班咯。呢個上袋都有㗎啦，可以擺電話嘅袋啦。隔離咧就多咗個 Type C 嘅插頭，然後台咧兩邊都有嘅，各自可以擺2個杯架啦，同埋兩邊都有勾喎。咁呢個勾就係俾你掛下嘢啦，你唔需要開張台出嚟㗎。咁下邊仲有一個袋仔，頭頂有冷氣風口嘅，仲可以較風力嘅。第3排都各自左右有個風口嘅。咁呢個對於 MPV 嚟講，我覺得喺香港係好重要一樣嘢。咁坐中排仲有一個優勢嘅就係唯獨你有2塊側窗嘅窗簾可以用啦。另一樣咧就係呢個門抽啦，咁呢個就係方便你上落啦。咁門抽下邊咧都有個開閂門掣嘅。咁頭先講過，佢可以 walk through 去尾排啦。咁其實今代有個設計幾特別嘅，就係個地台其實稍為向後一路斜嘅。如果你喺側邊睇咧，慢慢向上升嘅，咁就會令到個尾排，我而家行過去啊，呢張未褪添，都 OK 嘅。坐得稍為高少少嘅，咁坐得高少少有咩着數咧？首先你隻腳唔使曲得好犀利啦，就好似坐翻張正常嘅凳，而唔係踎喺張凳上面啦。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慢慢向上斜啊嘛，咁所以3排嗰個視線咧就唔會互相阻擋嘅。咁加上佢今代啲玻璃真係好大好方，咁所以 even 你係坐喺最後嗰排，成個視野感覺上都係比較開闊嘅。嗱，呢個真心覺得嘅。近年 Honda 嗰個設計嘅感覺咧，我係 OK 嘅。早幾年咧，即係早多5、6年咧，我麻麻地。嗰排佢哋玩得好激啊，即係好似好多嘢都一定好 Type R 嗰方向咧，即係好誇張嘅。近年佢做咗好多好方啲啦、圓啲啦，你睇架 Jazz 都見到啦。
好似 minimal 啲，但係佢嗰啲方又唔係起角嘅，全部都係起圓角嘅。咁呢種叫做感覺，我覺得比較 calm 啲，同埋有嗰種日式味，我係 OK 嘅。嗱，你見到呢個中控台而家好整齊嘅，呢排冷氣 panel 一個正方形呢，基本上係唔需要學嘅。你一見到大細風咯，咁呢個咪溫度咯，咁呢啲掣都好清晰、好大粒啦。比較撈教啲咧就係呢個波棍嘅地方啦，已經冇咗碌棍啦，唔可以稱佢為波棍，而係一啲撳掣嘅入波啦。咁但係撳掣我哋都試過唔少車係咁啦，拉你都係咁啦。但係咧佢就唔係粒粒掣都係撳落去嘅，尤其是呢個 R 波咧係咁樣向下拍落去嘅。咁呢個動作就要適應下啦。即係頭先我雖然試咗唔係好耐啦，咁但係每一次入波我都真係要摸一望、摸一摸先至知嘅。上邊呢個 mon 都幾靚仔嘅，好 fit 到成架車嘅感覺。不過佢就唔係一個原裝機頭，本地裝嘅。佢入邊已經支援晒所有基本嘢啦，收音機、藍牙，咁電話咧亦都可以用 Apple CarPlay。唔需要插線無線 CarPlay， 最靚仔咧就反而係呢邊啦，因為而家轉咗一個全電子嘅標板，咁呢個 mon 都比較新啲啦，同埋咧入邊有一架 Snapdragon 嘅車仔嘅，個車仔好得意嘅，當你打燈嘅時候咧，佢係會跟住打燈嘅，咁有啲動畫睇，我覺得成件事個感覺係幾好嘅。呢類型 MPV 要有好多好實用嘅儲物空間嘅，咁呢部都多啊，嗱杯架特別多嘅，呢度有，呢度有。呢度又有，咁你見到呢度仲有掛鈎嘅，亦都係可以俾你掛下啲垃圾嘢啦。尤其是買咗啲湯嗰啲咧，湯麵啊、雲吞麵咧，我覺得最好掛喺眼前啊，掛後邊都有啲唔安心。呢個儲物箱就擺咗呢度啦，然後下邊咧就有幾個兜嘅，好多垃圾嘢你隨便放啦。呢度都可以有個類似台面嘅地方俾你抌啲鎖匙啊、車匙啊。你見到呢度呢個兜咧係唔喐得嘅，開頭我都以為可以推嚟推去。咁佢就阻擋咗你呢個 walk through 嘅通道啦，咁但係佢就係一個儲物空間咯，好大嘅。唯一有一個問題就係，咦，冇蓋嘅，唔知有冇得配翻個蓋咧？因為有陣時你抌啲銀包嗰啲都想有個蓋遮一遮啦。軚盤上邊你會見到有呢啲 cruise control 嘅掣啦、lane keeping 嘅掣啦。因為呢部車已經包晒成套最新嘅 Honda Sensing， 即係嗰啲安全輔助駕駛系統。咁你喺入邊見到會有晒嗰啲先導維持啊、防撞啊，咁各樣嘢佢都已經齊晒㗎啦。作為一部家庭車咧，我覺得係需要嘅，真係載住啲一家大細、老人家、小朋友，你會想有呢啲嘢咯。好，外邊仲有少少嘢講埋先，就係呢一個電趟門咧，而家有個好特別嘅 touch 掣啊，即係 touch 佢就會自己打開啦。但係咧佢就唔係普通 touch 嚟嘅，佢係要有少少靜電先開到嘅。唔得喎，啊得啦！如果你唔中意 touch 嘅，覺得好麻煩嘅，抽一抽一樣都可以開閂嘅。咁睇埋個車尾先，車尾仲有少少嘅。今代 Snapdragon 最勁嘅一樣嘢咧，就唔係呢個尾翼，而係佢有電尾門。呢個 Cat 嘅 MPV 咧，真係破天荒啊！係啦，見到個電尾門啦，開閂都係嘅。嗱，呢張 Magic Seat 咧，同上代一樣，都係好容易就可以閂到啦。但係你記唔記得上代咧，只要做呢個嘭嘅動作咧，佢會自己收晒嘅。但係今代唔得，你要俾多少少力撳落去嘅。點解咧？因為呢張凳其實做輕咗，咁我諗係嗰個慣性唔能夠令到佢直接彈咗落去啦。咁你可能會話，咁咪衰咗咯，要撳多一下。唔係嘅，佢有原因嘅，就係當你抽翻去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其實輕咗係好啲嘅。上代真係幾吃力嘅，而家咧就簡單咗啦，就係咁樣。我諗大家對於呢一個級別嘅 MPV 咧，對嗰個 hybrid 嘅追求都越嚟越高㗎啦。即係其實 Serena E-Power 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佢出咗之後，其實真係賣得幾好。再加上油價啦，越嚟越貴啦。你知呢啲車又大啦，又比較重啦。咁行 highway 咧，亦都冇乜特別着數嘅，因為佢擋風啊嘛。咁食風多自然油好高㗎啦。所以呢一類咧都會係比較耗油嘅車型嚟嘅。咁如果喺呢個咁高油價嘅時勢，有 hybrid 幫一幫，慳翻可能40%有錢，甚至一半有錢咧，係好重要㗎。龍 Sir 嗰部大霸王啦，佢就為咗屋企人買㗎嘛。佢話一個月差唔多8、9千蚊有錢啊！即係你諗下呢啲車嗰個
粗咪嘅程度，個使用度好高，所以有咗 hybrid 咧，真係吸引好多嘅。咁 Honda 第一次就翻咗呢個行貨版嘅 Stepwagon， 今代就叫 EHEV 啦。咁其實大家都聽到 EHEV 即係同 Jazz 嗰套 hybrid 系統咧係同一套嘢嚟嘅。咁嚟到 Stepwagon 呢套嘅 EHEV 咧，就係用2000NA 4盤。咁呢副 engine 係行呢個 Atkinson Cycle 啦，即係比較高效率慳油啲嘅一個燃燒 cycle。然後咧佢嘅 engine 輸出就唔係好高嘅啫，145匹175 Nm 扭力。咁但係呢套系統咧，其實喺 Jazz 都一樣噶。摩打嗰個輸出咧係會比起引擎更高嘅，因為佢主力嗰個驅動嘅組件啦，都唔係 engine， 大部分時間都係靠摩打去驅動嘅。咁呢套摩打咧就184匹。扭力就 over 300 Nm 啦，勁過呢台部車，係315 Nm 嘅。其實佢好多時候咧，我諗喺市區啦，絕大部分都係靠摩打去驅動嘅。咁但係佢細分就有幾個 mode 啦，就叫做 EV mode。EV mode 即係 engine 熄咗休息嘅，純粹靠電池 draw 啲電出嚟俾摩打去驅動啦。然後一個叫 hybrid mode。hybrid mode 咧其實驅動都係靠摩打嘅，不過 engine 呢個時候就着咗，佢有可能幫手叉下電啦，甚至直接經過發電機咧就供電俾摩打去驅動啦。咁仲有一個叫做 engine mode 嘅 engine mode 咧，就係當架車去到一定嘅 cruising 速度啦，我試過60零佢都會出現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摩打就會唞唞啦，然後咧就靠 engine 自己去帶動個車轆嘅。咁好處之前我哋試 Jazz 都講過啦，因為喺呢個時候個車嘅 loading 好低啦，負荷好低啦。咁 engine 只需要喺一個好舒適嘅狀態下邊工作咧，都足夠驅動呢架車噶啦。咁所以嗰個 moment 嘅 engine 咧係會比較慳油嘅。我自己揸落個感覺就係比起上代嘅1500 Turbo 再加 CVT 啦，其實今代都有嘅，不過就唔係 hybrid 版啦。冇咗 CVT 嗰種要少少耐性去苦等嗰種感覺啊，因為始終摩打去驅動咧，佢個反應係會快少少嘅。佢又唔係電動車嗰種好洶湧嘅扭力嘅喎，即係呢部係冇嘅。就算你好勇咁樣一踩三分一油門一半油門，佢都唔會好勇嘅。但係個力度咧都足夠嘅，唔需要花你好多耐性，佢就已經可以好平順咁樣、好 smooth 咁樣驅動到架車㗎啦。其實我覺得喺 MPV 入邊咧，呢種感覺係比起 aggressive 嘅感覺係重要好多嘅。揸 MPV 係唔需要 aggressive 㗎嘛，因為你載住好多人，反而你係想好舒適啦，好容易控制個油門啦，架車順得嚟又唔好太立咧，其實已經好足夠㗎啦。咁坐嘅人又舒服，你揸嘅人又唔會覺得好敏陣，因為唔係行真正嘅 CVT 嘅，佢叫做 eCVT 啦，咁就唔會有好大嗰種 CVT 轉速嗰種聲嘅。當然你一腳踩落去咧，都係有，但係個力都幾快嚟到嘅，即係大概等咗1秒鬆啲咧，你就感覺到個力㗎啦。但係咧，當你認真去感受下嘅時候，其實個油門同個轆個關係咧，唔係直接關係嚟嘅，因為我大腳踩落去，只不過係 engine 行快啲，即刻供多啲電俾個摩打啫，所以中間係一個交接過程嘅。咁揸呢啲車我就唔會講唔講駕駛樂趣㗎啦，即係純粹係揸得舒唔舒服。咁我覺得咧，今代呢度係有進步嘅。嗰個舒服分幾個層次啦。第一咧就係架車靜咗少少嘅，胎噪當然係有嘅。其實呢種合型窄身高身嘅 MPV 咧，係冇可能做到好豪華、好高級嗰種隔音嘅。就算做到，都唔係賣呢個價錢啦，亦都唔係呢個重量啦。咁但係我覺得比起上代好咗少少嘅，尤其是過呢啲坑渠時候嗰啲懸掛焗嗰啲聲咧，都幾柔和嘅。比較 impressive 咧就係風噪啦。其實呢類車個風噪通常都勁嘅，即係行到上 highway 可能70度咧，你都幾明顯會有風噪噶啦。頭先我哋由九龍灣揸入嚟，一路行住81入到嚟大嶼山，我覺得個風噪係做得好好。基本上去到90幾100咧，先至慢慢開始聽到啦。但係行住81咧，都唔會有種好噓嗰種嗡嗡聲啊。第二樣我覺得舒服嘅就係個視野。而家我咁樣睇咧，係極通透嘅。呢啲玻璃好大啦，呢個叫做係咪 shoulder line 啊？都唔係嘅。總之呢個位置啦就好低嘅。咁我睇到嘅嘢好闊啦。A 柱呢個三角窗咧，亦都比較大少少，可以咁講。呢個係開揚海景房，
所以我自己喺視野上係舒服嘅，揸亦都揸得舒服嘅。咁但係呢類車個關鍵就唔喺揸嗰人身上面嘅，揸嗰個只係一個司機嚟嘅啫。乘客先至係重點，咁我哋今日個乘客就係龍 Sir 啦。講咗咁耐，龍 Sir 未出現，我而家去接佢啦。由佢去做我哋嘅貴賓，作為一個乘客，作為一個揸咗20幾年 MPV 嘅人，究竟佢對於呢部新嘅 Stepwagon EXEV 有咩感想咧？講咁耐，龍 Sir 終於出現啦！我哋今日中牌嘅乘客，喂，龍 Sir，你揸咗咁多年 MPV 啊？除咗揸，你都有坐噶嘛？你覺得一部 MPV 最重要嘅 quality 係邊一樣嘢咧？空間足夠，乘坐舒服，咁就靜啦，冇咁嘈啦。即係貨乘客多，係啊，我都係咁諗啊！即係揸嗰個反而唔係咁重要啊。其實揸 MPV 嘅心態就係你令到成班乘客開心，好舒服，完成一個旅程或者好開心咁樣去玩完一日翻嚟啦，就係一個好成功嘅 MPV 嘅司機或者係車主啊，已經有嗰個滿足感咯。係啊，係啊。雖然可能做呢行好多人都話啊大家中意跑車啊、過癮嘅車啊，其實有陣時我去旅行咧租個 MPV 我都幾中意揸 MPV 嗰種好 practical 嗰種感覺咧。MPV 嗱速度唔好講啦，講拉型嘅啫，其他嘢好得意嘅喎，譬如你坐得高啲啦，望得遠啦，窗大啦，個視野好足夠啦。咁呢個喺駕駛嚟講都係一個令到你會好合意嘅事啊。坐喺中排啦，應該 suppose 係成架 MPV 最好嗰個位嘅。係。你初步有冇感覺到呢架 Stepwagon 有啲咩俾到你嘅？其實佢唔係算係大 size 嗰隻嚟嘅，嚇。但係個內籠咧偷位偷得幾好啊！佢夠方正啊，所以個內籠個闊度係唔錯喎。個 wheelbase 咧好長啊 ，MPV 梗係咁啦。咁中間嗰個位咧，通常都會感覺到嗰個地台係會有啲震嘅。哦，差唔多款都有㗎啦。呢啲新世代即係而家呢一款2000年款咧，就感覺到佢喺車架上高又係做咗啲改良嘅，好明顯嘅，即係唔會個膝頭哥唔會你嘅，坐 MPV 中排啊！你兩隻腳放咗喺地面嗰度咧，個地面啱啱就係前後軸嘅中間嚟㗎嘛，嗰個震動係最厲害，就會傳咗你個膝頭哥嗰度嘅。咁而家感覺都幾好。喂，有一個問題咧係代理嗰邊有同我講過下，咁有啲客就會問點解 Jazz 可以用細 engine 嚟到 Stepwagon 都要用到2.0咧？Hybrid 咧，佢有兩個功能嘅。第一步就係個 engine 當發電機咁用啦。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 direct drive 直接連住個轆去驅動個轆嘅。一部 engine 最高效率係咩時候咧？就應該係中等嘅轉數，同埋中等嘅負荷嗰一段咧就係最高效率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如果你要佢開得好快，或者你要佢盡全力去做嘢咧，嗰部 engine 反而係會食油嘅喎。所以咧就安排一部大啲嘅 engine 俾佢行咧，就會得到一個更加好嘅效率咯。咁你就會話：咦，咁不如我哋所有全線都用晒2.0啦，咁使乜用1.5啊？問題就係如果你唔係 hybrid 嘅話咧，你部 engine 要做好多嘢噶嘛。咁你又要快，又要慢，又要怠速，又要着住車頭先至可以開冷氣，全時間都係用到大 engine 嚟做嘢咧。咁我冇着數。咁冇着數。係喎。如果行油車嘅話，佢用個波箱嚟幫手，不斷咁改變個轉速啊，去揾一個合適嘅轉數啦，去 fit for 佢嗰個工作狀態。但係 hybrid 就唔同啦 ，hybrid 嗰部 engine 咧，如果佢做發電機嘅話咧，佢一係唔做嘢，一做嘢咧就永遠喺一段好窄嘅範圍裏邊做嘢。當佢行 direct drive 嘅時候咧，亦都喺一段相對比較窄嘅範圍裏邊，佢覺得合適先會用啊嘛。咁所以嗰部 engine 咧，只會喺一個最舒服、最佳效率嘅功放嗰個範圍裏邊做嘢。咁就適合用一部比較大啲嘅 engine，等佢舒服啲咁做嘢咯。但係有樣嘢好得意啊，龍 Sir，佢咪行 eCVT 嘅，即係其實係冇特別一套 CVT 波箱啊，都係摩打single gear。但係咧，佢有 pedal shift 嘅喎，你估下 pedal shift 有咩用？佢係要嚟regen 嗰個級數係咪？冇錯冇錯，佢都幾好㗎，佢有4級嘅，即係我而家行啦，一路可以拖到第4級咧，嗰個regen 嘅力度就會大啲，叉電個速度就會快啲。其實就好似啲電動車咁樣咯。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設計嚟。其實個感覺有少少似拖波嘅感覺。係啊，係，但係其實你就
一路喺度回收緊一啲能量啦。我記得上次你講咧喺市區用個 B 波仲好喎，其實佢 B 波咧感覺上好似油門要踩深啲，因為佢拖力大咗嘛。上次我哋試過 Jazz 都講啦，呢個 B 波主要都係你收油嘅時候回收力度嚟嘅。其實而家用呢個撥片嚟到俾你可以調校幾級咧，係一個唔錯嘅設計嚟嘅，好似進階咗添啊！係啊，我覺得係兩方面啦。第一就係你頭先提過啦，我哋習慣揸慣油車嘅人咧，嗰個思維啊，嚇有個 pedal shift 可以俾你控制嗰個拖波速度啊嘛。第二咧就係我哋成日都傾偈呢個話題啦，即係講開話，其實 regen 係咪最有效率嘅咧？其實我有個睇法嘅，當電能變咗做動能之後咧，其實最有效益嘅方法就係盡量利用晒啲動能，用唔晒先至回收啊嘛，先至叉起。係啦，但係好多電動車咧就係，冇你咁多啦。總之你一收油，我就即刻同你回收啊。如果我識揸車，我有自己嗰個控制，我有我自己嘅諗法咧。我覺得前面我有好多空位俾我流過去嘅話，咁我何不流晒佢咧？一則又舒服啲，二則咧相對於 regen 咧，其實我流晒啲動能出嚟，變晒做速度，變晒做距離。係更加有效率噶嘛？都係，因為每變一次，其實就一定有少少 loss。係啊，我變咗做電 loss 少少，由電變翻做動能又 loss 少少。我諗無論係電動車或者呢啲 hybrid 車啦，識得揸同唔識得揸，影響嗰個能耗咧都幾明顯嘅。好多人都係要揸唔同嘅車，亦都有唔同嘅方法喎，佢要慢慢試出嚟咯。所以你見到車廠咧，佢都冇話用一個好 strict 嘅建議俾你。點樣揸為之最慳油？因為技術嘅唔同啦，路況嘅唔同啦，負載嘅唔同啦，好難揾到一條絕對嘅黃金定律出嚟嘅。咁你自己試多啲咯。而家油價貴啊，即係大家真係要努力啲試一個最慳油嘅方法去揸車。阿福啊，其實你察唔察覺到嗰部 engine 幾時係着，幾時係熄嘅咧？如果我唔望呢度咧，其實唔係好感覺到嘅。即係剛才我都講咗啦，有幾個 drive mode 噶嘛，有陣時有 engine， 有陣時冇 engine。佢呢個畫面唔睇咧，我真係感覺唔到。即係嗰個我諗係動力嘅變換 motor 去驅動，定係 engine 去驅動。嗰個中間嘅 transition 咧，佢係做得好隱蔽啊。其實係好事嚟嘅嗬。點解我問你咧？因為我作為一個好挑剔嘅乘客咧，我都感覺唔到。你都感覺唔到。我而家嗱，我望住而家 engine 係着緊嘅，你覺唔覺 engine 熄咗？係咯，好奇怪。係啦，因為嗱物理學嘅定律嚟嘅，我哋平時熄 engine 或者着車咧，梗有一口震㗎嘛。係。因為嗰個速度經過你個車身嘅自然頻率嘅。咁一定會有一下共鳴嘅。但係而家我就覺得係我揾唔到嗰下。係啊。即係抑制得好好啊！哇，阿福今日係真係唔買得啊！我就坐得相當 happy 啦，不如咁啊，你俾我試下揸下。咁我冇得坐，你又坐翻呢個老細位啊，我 serve 你啊。好，多謝多謝。咁我哋揾個位交換，但係交換之前我哋都要賣下廣告嘅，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CLS 啦，IG、Facebook 都要 follow 嘅。仲有一個方法嘅喎，龍 Sir。Super Thanks。係，冇錯。課金支持，我哋唔係貪錢，但係都係一種支持嘅方式，我哋會好開心嘅。多謝大家，多謝。